成日俾身邊嘅人話自己胡思亂想，諗埋晒啲負面嘢。如果你個人成日容易擔心，藏住啲鬱氣，有可能係天生的，唔係你專登自暴自棄，而係本身個命局就有跡可尋。你嘅多愁善感，其實早就寫喺你個八字入面。如果你嘅八字黑洩交加，即係代表自身同時受到官殺星克制同埋食傷能量泄氣嘅影響，內外壓力都好大，精神同埋情緒容易波動。黑洩同時出現，壓力爆棚，隨時爆煲。偏印奪食嘅八字，個人好容易有口難言，屈住自己，情緒唔穩定，時時覺得人哋唔理解自己，非常壓抑，經常會因為小事覺得唔開心，甚至有時對人際關係都冇咁信任，容易同人產生誤會同埋隔閡。俗氣偏枯失衡嘅八字就好似氣場唔通暢、力量唔平衡嘅狀態。五行如果偏枯，代表某啲元素過強，其他過弱，造成整體唔協調。呢啲人好易面對挑戰時缺乏彈性，成日感覺人生好攰，容易悲觀、焦慮同埋壓抑。冬天出世，金寒水冷又冇火元素嘅八字，就好似個人行入冰庫，冇陽光又冇火爐取暖，個人容易朝氣不足，好難表達內心感受，亦都比較容易陷入負面思維同埋缺乏行動力。如果八字本身有呢啲症狀，就要多啲留意精神健康，用後天努力去突破盲點。正所謂三分天注定，七分靠打拼，最後真係幫到我哋嘅人，其實都係我哋自己。認識自己嘅弱點，就係你進步嘅開始。